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峰哥手遊台。今日我哋又玩翻 GTA Live Story Mode。點解有兩粒星？原因我機樓勁差，係咁殺警察。睇下佢哋未肯放過我喎，真係。喂，唔係嘛？我攞咗警察好多嘢，一支警槍，一支散彈。唔係啊嘛，俾警察追到咯喎！上車，死開！拜拜！切！俾警察追啊！而家，喂，唔係仲有一個人落車啦，應該。佢追到我呢招先講，啊！我車到你乜嘢？哇！好加掛難得。哦，打晒，嗰警棍。架車着火啦！入去做任務先，佢應該唔會着火啦啩。Boss， 今日我哋要做乜嘢？我哋要做乜嘢 ，Boss？ 我要你同我做係死鬼。好，開車。去買返把槍啊！着火，跳車！哇，跳得啱啱好喎！哇 Oh no！ 哎呀，O low 啊！我架車啊，乜嘢啊？死開！打劫！我要呢架車。哦，唔可以俾人知喎呢度，衝啊！一直打直咁衝去，飛我哋架車失蹤咗啦。好，我哋入去裏面。係咪低咧？Outside， 唔俾買。錯咁多次真係抵啊！不過話呢。哇！結果我挑機佢啊，因為我要做實驗。哇！正喎，啲武器仲喺度喎，真係好啊呢個。我哋開始ます。唔該晒，即使。當然有冇需錯可以咁樣。
Remember JD O'Toole? 當然我哋會繼續衰落去。Let's get this money, dude. Man, my face got. 喂，唔好意思，打劫。啲人錢揸車好好玩，即係好似 GTA 5嗰啲角度轉嚟轉去咁喎。我冇錢㗎啦喎！喂，車死人喎，大佬！你要有罰啊，所以你要同我死開。乜事？死開！哇！個醫生都係同我哋一齊啊！死啦吧！哇，好難喎呢度，呢個死位嚟嘅喎。好，唔理照殺，衝出嚟啦！攞晒，係買單 ，next， 好搞掂晒，唔使聽電話，走，直接上車。哇，冇咗好多血，冇好多散彈槍啊！唉，你班友仔類。去改車王啊！呢次免費，我哋去咗改車王。我哋有新車啦！JD 人唔通，試下啦！係咪你啊 JD？ I ain't got no work for no Leone. Hey, Tony, come back when you're less conspicuous. Well， 睇嚟我哋要做晒我哋啲所有任務先得啦。睇嚟 JD 要我哋做晒所有任務先得啦。好啊！而家跌落海我都會死嘅。我哋好喺醫院度嘅。Oh man, let's go! Look out, tough guy.
想着防彈衣添，係咪有防彈衣啊頭先？ 即係而家點啊？未講完嘢真係。我知道你頭先有冇衰咗就係有的士搭㗎啦。喺邊咧？唔知道。喂，的士！搞掂。乜料？你唔知道我係一槍滅晒你啊！唉，你竟然未死喎，咁我送你一程啦嚇！好，打劫警察架車，拎返去我度玩，哈哈哈！好嘢！監監啊！哈哈哈！監監啊，高達啦，我係高達啦，死開！哇！最重要做嘅嘢就係匿埋喺間屋度啊！哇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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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走翻屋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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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會真係危險啊！入到間屋唔會俾人射死嘅應該。但我冇講過啦，原來入間屋都應該有可能俾人射死嘅。出套禮服去唔係咁掂，低圖咋？哎呀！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觀眾，係咁啦，拜拜。